香港回歸祖國28週年啊！呢啲大槍，嚟頂個陣好嘛？頂一陣嚇，有幾架船喺度啦，咁啊有幾棟嘅標定啦，咁有個操場喺度嘅，咁啊呢邊就有個類似瞭望塔，咁啊有座好大型嘅建築物啦，就啲展覽廳咁樣嘅。今日禮拜日過嚟呢個昂船洲軍營參觀啊，咁啊昂船洲主要係參觀啲海軍嘅，換紀念品先。入邊咧有頂帽咧，有薩其馬咧，同埋有水添喎。咁入口處咧有部車喺度啊，咁啲軍車啦。咁呢度咧成架船咁樣嘅，類似挪亞方舟啦。咁啊上面就寫住駐港部隊展覽中心啊。咁依家人流都幾多啊？啱啱入啫。咁呢邊咧仲有升國旗儀式啦、槍械儀仗表演、文藝演出，仲有個海軍裝備展示，咁就可以同個軍人影相嘅。誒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哇！你好高啊！你有冇1.8米啊？差唔多啊。咁呢個昂船洲咧對出咧，仲有啲軍艦喺度嘅，好多艘船喎。咁嗰邊咧仲有啲軍車添。咁啲海軍咧都皮膚咧比較黑色啲啊。咁啊，因為熱力空太要戶外工作。哇！呢邊咧有軍車啊，軍人都幾莊嚴嘅。咁企喺度，條腰都好直啊。咁啊，超多軍車唔同種類啊。咁呢個軍車咧就係咁樣嘅。咁就叫做高機動型衛生防疫車，咁嗰邊有部救護嘅，咁呢邊咧就架叫6噸運輸車嘅，咁啊大概係15000張票啦，一票難求啊！哇，真係好多人過嚟參觀啊！香港回歸28週年啦，咁入邊咧就主要係啲海軍嘅列隊儀式啦，哇，都係相當之整齊。咁呢啲軍人咧就有啲穿刺啊，做啲近戰啊咁樣嘅。咁我睇完呢個表演啦，咁啊天氣咧就有啲差，準備落大雨，啲人係去避雨啊，一路排一路避。咁咧警官喺度排隊啊，落雨都無懼風雨啊。咁呢邊咧都喺度避緊雨啊。哇！有人幫軍人咧擔遮添，哇！軍人都幾犀利啊，完全咧無懼風雨啊，即係發現呢個雷鋒精神啊，幫佢擔遮擋雨啊。落大雨啊，辛苦晒啊，真係辛苦晒，辛苦晒，辛苦晒你，辛苦晒你，辛苦晒。咁啲人咧就豎晒去避雨先嘅，咁我哋咧趁人少少咧就係過去排隊啊。反正都係濕噶啦，咁依家咧啲衫啊褲啊都濕晒。哇！咦，都幾大風下喎都，咁啊終於停雨啦，依家可以上船啦。哇，真係好啊！嗰邊咧天氣晴朗嘅，其實都要落一陣嘅啫。咁依家好天啦，就上去望一望。地板有少少傲地咯，因為始終有啲海浪喺度。咁樣咧，嗰邊都有2艘船嘅，南交87，嗰邊咧就667嘅。咁呢個咧就係坦克大倉。咁我哋依家過去嗰邊望一望啦。咁啊上到嚟就係咁樣嘅。去追擊啲船啊，或者係啲飛機咁樣嘅，咁啊影下俾大家望一望啊。咁問個軍人咧，咁佢就話呢架船咧就入邊係裝坦克嘅，咁同埋下邊咧都可以裝人嘅，咁主要係去啲三亞或者香港水域嘅範圍入邊去做嗰個服役嘅。OK 未？好啦好啦，好 thank you，謝謝。咁都好細心啦，呢邊有飲水點啊，仲可以量血壓咁樣嘅。軍人咧有男嘅。咁都有女嘅喎，同埋咧佢哋條腰咧都係企得好直啊。咁我哋排隊去呢邊望一望先。咁呢條隊咧係超多人排啦。咁因為咧呢邊啲船咧下邊咧有空調喺入邊嘅，咁啲人咧坐喺入邊咧食啲嘢休息下。咁呢邊咧就係排隊上船嘅。咁隔離咧就係排隊試槍械嘅。咁呢邊啲槍咧都係啲手槍嚟嘅。咁啊隔離咧有啲框咧可以影下相咁樣咯。咁依家咧天氣咧相當之靚，啱啱落大雨咧，官方咧就比較好啊，咁啊有雨衣啦提供嘅，咁我哋就唔使揼濕啦。就係啲奇遇體驗區啊，其次咧就揮唔同動作咧代表唔同嘅指令嘅。嗱，過去買支雪條先，咁咧隔離咧就有啲小食可以買嘅，買下雪條啊，咁啊坐低休息下。椰子同芒果味，2條係啦，8通。咁買一條椰子同埋芒果味嘅雪條啦。咁呢艘船咧都相當之大隻嘅，同埋咧佢呢啲裝備上面啊，或者係規格方面係比較巨型少少嘅。
咁就海軍同我哋講咗咧，呢邊咧架船咧有啲房嘅。咁上去甲板上面咧，首先同我哋解釋下先嘅，跟住再入去甲板入邊啦。咁啊，終於到我哋上去啦，排咗大概45分鐘嘅。哇！今日天氣咧，依家好天好多，起碼唔會落雨咯。咁呢架船咧係寬敞好多嘅。咁下邊咧仲係大排長龍嘅。咁俾大家望一望啦。大家現在站的這個位置就是我們這個起降平台，可以在這裡進行起降直升機，就在大家後面這個框這裡。helicopter 啊，可以坐到直升機同 helicopter 喺度。就是我們這個紅指導彈，它主要是用來攔截敵方對我們攻擊的這個導彈的。哦，攔截導彈嘅。咁呢個甲板咧就可以停放啲直升機。咁依家我哋入去啦。咁呢個咧原來係魚雷嘅發射裝置，2號發射管啦。咁有啲歷史咁睇下啦。經門市情簡介。咁呢架船咧就係2013年建造嘅，喺廣州嗰邊建造嘅。咁啊總長就89米。咁啊呢個咧就應該係啲導彈咁樣嘅。咁呢嚿嘢咧就啲救生嗰啲筏咁樣嘅，即係當有咩意外嘅時候咧就扔下去打開，掉落去咧就可以打開架船仔咁樣去逃生嘅。大 pose 影相喎！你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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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好。OK 未？咁啊依家咧我哋去晚槍，試下呢個先。咁哇都幾重下喎！喂，咁樣啦。哦。喝水啊，多喝水。都幾重下喎。短自動步槍。呢啲大槍，沒有把那個開開。這裡啊，這裡啊，啊，不用滾下啦，咁拉啦。拉。OK，咁就咁樣。OK，搞掂。咁啊，佢哋都係 cosplay 過嚟嘅，咁過去影張相先同佢哋，難得。嘿，跟你們拍一張嘛。哇，謝謝，難得。啊，你站中間。站中間吧 ，OK。來，點個讚，好吧？點個讚哈。好，好的。OK 啦，好啦，謝謝。咁依家晏晝12:03呢個時間啊，啲軍人咧都係唔喐嘅，都係好緊守崗位喺度。咁啊，依家室外溫度咧30幾度啊。咁呢邊咧就啲防疫嘅車啦，咁呢邊咧就啲搶修嘅車。咁呢邊咧就係啲都係搶修嘅車啦。咁呢邊咧就啲越野車。咁我哋依家咧就入去呢個展覽廳入邊望一望啊。咁啊，把握時間啦，因為咧呢邊咧1點鐘閂門嘅。我攞個小冊子先。哇，好似去咗博物館咁喎。展示緊啲野戰嘅食品啦，臘腸炒飯、香口膠榨菜、芝麻餅、醬牛肉、花生肉醬炒飯都有嘅。咁樣咧出翻嚟出邊呢邊咧個景咧好靚嘅。原來呢邊咧仲可以蓋章嘅。咁蓋章咧留為紀念先。咁啲軍人咧蓋章咧都好認真。好啦，就過咗呢個章，我哋就差唔多參觀完畢啦。咁喺出邊咧搭翻巴士出翻去嘅，咁有專車接送嘅。啊，再見啦！